用入耳式 earbuds 聽歌音質同 ANC 好重要，但其實收音講電話同 video call 一樣咁重要啊！近年嘅入耳式 earbuds 無論係音質、續航定係 ANC 咧，都變得越嚟越好，已經進化到咧其實一般人唔太分得出㗎啦。咁而啱啱推出嘅 Nothing Ear 3當然咧係啱啱所講嘅基本功能上有進步啦。不過咧，中意玩開突破嘅佢哋又點會甘於就咁 upgrade 下啲 spec 就算呢？咁今次咧又俾佢哋揾到突破口啦，就係將收音功能大幅強化。講緊嘅咧唔單止係粒 earbuds 本身，而係連個充電盒咧都可以當做收音咪咁用。一開始咧我係覺得咪又係佢哋做開嘅換味性功能，但用落之後咧又會覺得可能呢一個 upgrade 咧正正就係而家各大 earbuds 最需要嘅實用功能。而家越嚟越多人咧中意用耳機講電話或者 video call， 但市面上大部分嘅真無線耳機其實最大嘅弱點咧就係收音，因為耳機個咪咧通常裝咗喺耳塞殼或者喺耳柄嘅最尾，距離你個口咧至少都有10幾 cm， 先天就收唔到厚實嘅人聲。再加上咪體積細，動態範圍有限，好多時咧要靠演算法去壓制背景嘅聲，結果就係噪音雖然係細咗，但你把聲都會變薄，甚至咧會變成電子聲。如果遇上大風，對方聽到嘅咧幾乎只係風聲，完全聽唔到你講啲咩啊！而如果你係多人連線嘅 video call， 更加咧會令到所有人聽到嘅聲都窒下窒下。試過嘅人咧都應該會明白體驗有幾差。而 Nothing 就係針對呢一個問題，將原本只係用嚟收納同埋插電嘅盒，再加多一個收音功能。佢哋咧就將呢個功能叫做 Super Mic。你會見到 Nothing Ear 3嘅充電盒側邊咧會有一粒印有 Talk 字樣嘅掣，佢咧就係用嚟開 Super Mic 外置咪嘅功能。佢內置咗2個額外嘅咪，用咗波速成形技術。當你撳住個 Talk 掣，就可以將充電盒變成一個手握嘅咪，直接收嚟把聲。先俾大家聽下，我就咁用耳機同埋 Super Mic 收音嘅分別啦。Hello， 而家咧我喺馬路邊啦，用緊 Ear 3直接去收音嘅。Hello， 而家咧我喺馬路邊用緊 Ear 3耳機嘅 Super Mic 去收音嘅。Hello， 而家咧我就喺海邊啦，而家係直接用緊 Ear 3去收音嘅。Hello， 而家我喺海邊啦，用緊耳機盒個 Super Mic 去收音嘅。唔知你哋覺得效果點咧？而家喺巴士上面直接用 Ear 3去收音，唔知你哋覺得效果又點咧？而家咧我喺巴士上面用緊耳機盒 Super Mic 去收音，唔知你哋覺得效果又有咩分別咧？我而家喺地鐵上面，呢個係直接用 Ear 3去收聲嘅。我而家咧喺地鐵上面，呢個係用耳機盒去收聲嘅。你哋覺得個效果又點咧？其實咧就咁用 Nothing Ear 3收音咧，已經會比起好多耳機好，因為其實佢哋今次都有特登為收音強化。每隻耳機上面咧有內置3個嘅 MEMS 咪，加埋一個骨傳導語音感應器貼住耳朵嘅骨位，用嚟偵測你講嘢嗰陣嘅顎骨震動。配合 AI 降噪演算法，可以增強通話嘅清晰度，同時減少風噪同埋環境聲。但一對比之下，大家仍然都可以聽到分別真係好大。官方就話 Super Mic 可以隔離到高達95分貝嘅背景雜聲，而實試結果的確咧係大部分嘅雜聲都可以隔絕到，人聲亦都冇變質，對方可以完全清晰咁樣聽到我講啲乜。我哋都有試過唔同嘅 video call apps，例如係 WhatsApp、Messenger、Teams、Zoom 等等咧，都可以用到 Super Mic 嘅功能，方便大家咧同國外嘅朋友傾偈，或者工作上嘅 online meeting 都可以用到。除咗 video call 同講電話，Nothing Phone 內置嘅錄音功能都可以用到 Super Mic， 亦都衍生到之前嘅 Nothing Phone 就有嘅 AI 功能 Essential Space。Cap 圖之後即時錄音記低自己諗法嘅功能都一樣用得到。呢個咧遲啲要買飛同我個 friend 去睇。呢個咧遲啲要買飛同我個 friend 去睇。至於第三方程式會用到 Super Mic 收音，需要佢本身咧有得揀 audio input source，例如 Blackmagic 呢一類專業嘅拍片 app， 因為咧可以喺 setting 嗰度揀翻用 Super Mic 收音就會用得到。呢一點咧亦都方便到 vlogger 去做創作，唔使再額外帶支收音咪去周圍走，直接係用緊電話去收音啦。我而家喺觀塘海濱嗰度，咁而家我係用緊 Super Mic 收音啦。你可以聽下個收音係點樣。而為咗對應呢個情況，我哋亦試過 set 好咗部電話，攞住個充電盒當咪咁樣行開，大概去到10米左右咧，都仍然收到音。咁而家我就繼續向後行緊啦。咁你都可以聽下其實個收音情況係點嘅。
咁可以聽下大概個收音距離係點樣啦。當然唔同地方嘅藍牙干擾咧都會唔同，大家拍片嘅時候咧最好就 check 一次先啦。嗱，我都估到咧大家想講啲咩㗎啦。既然咧要攞住個咪去收音，咁點解唔直接攞住部電話先？咁首先呢個充電盒輕過電話好多，佢只係得大概60g 重，就算比起最輕嘅電話咧都要輕1倍啊。另外咧 video call 要攞住部電話去收音咧就會好麻煩，又要望到對方，又要懟埋個嘴邊度收音，喺對方視覺上咧就會成日揈嚟揈去，又會 close 埋你個嘴度添啊。而近呢幾年越嚟越多機會同去咗外國嘅朋友 video call， 亦令到我更加欣賞呢一個功能，因為咧有時真係好難夾到大家都喺屋企或者室內嘅時間，咁有呢個功能就可以令到咧就算有一方係行緊街都可以正常咁樣同對方去通話啦。不過咧既然都做到咁方便好用，我覺得下代咧都可以考慮下加翻個夾喺個充電盒上面，咁就唔使下下都攞住咧就會更加好啦。當然啦 ，Nothing Ear 3除咗 Super Mic 之外，其他地方咧都有唔少嘅升級。首先係音質。今次咧採用咗12毫米動態單元 PMI 加 TPU 複合振膜，避免失真。實際聽落，聽流行同埋電子樂曲，例如韓團嘅重拍舞曲 ，bass 嘅線條咧比起以前厚實，節奏感好強。Nothing 就聲稱低頻提升咗4至6分貝，我耳聽咧都感受到份量加咗。但可惜嘅係有啲情況下咧低音略嫌鬆散，冇頂級耳機嗰種最結實嘅下潛力。而高頻方面 ，Nothing Ear 3走勢偏亮，解釋細節唔錯。不過當音量開大或者曲風本身高音成分好多嗰陣，就會覺得咧高音有少少刺耳失真嘅情況。呢啲情況當然咧就係比較極端嘅例子。大部分一般嘅流行曲同埋純音樂 ，Nothing Ear 3咧表現都算平衡。我覺得 Nothing Ear 3嘅調音取向依然咧都係偏向年輕人嘅口味，強調低頻同埋空氣感，但可能咧為咗突出細節、高頻有增益，所以先會造成一啲刺耳。中頻人聲方面就中規中矩，人聲位置適中厚度 OK， 男女聲都幾清晰。如果你覺得預設嘅音色唔啱口味，亦都可以喺 Nothing X App 嗰度自定 EQ 同埋個人化嘅 Sound Profile， 稍微將高頻拉高1至2格，其實咧就可以改善到刺耳嘅問題。另外佢亦都通過咗 Hi-Res Audio 認證，支援 LDAC， 配合對應嘅手機用，可以 stream 到24bit 96 kHz 嘅音訊，音樂細節感咧就會更加完整。第二就係主動降噪 ANC。Nothing Ear 3今次嘅降噪咧最高可以去到45分貝，比起 Nothing Ear 2最高嘅40分貝咧確實係進步咗。耳感上咧大概強咗20至30%，而且係 Adaptive ANC 會自動因應環境噪音去調整強度。實時喺地鐵、coffee shop 呢一啲場景，背景聲壓得幾乾淨，而且冇太大嘅氣壓感。風噪抑制方面咧亦都比起上代穩定，行街嗰陣唔會出現低頻嘅轟轟聲。至於續航方面，官方就話關閉 ANC 可以用到10個鐘，配合埋充電盒，總共咧就可以有大概38個鐘。如果開 ANC 嘅話，就有大概5個半鐘左右。仲有快充功能，30分鐘可以播歌大概10個鐘，對臨急用咧都算幾方便。當然，實際數字咧要視乎你用啲咩 codec， 例如係 LDAC 同 ANC 一齊開嘅話，續航咧就會短好多。另外用 Super Mic 都會直接減少你充電盒嘅電量，總續航時間咧就會縮短。呢一點咧都要留意翻。最後咧就係設計啦 ，Nothing Ear 3喺外形設計同埋用料上咧加入咗金屬元素，同時亦都保留到 Nothing Ear 2嘅透明機殼嘅 Nothing Signature 美學。耳機主體方面，外形大致輪廓咧就同 Nothing Ear 2差唔多，但細節例如係耳柄透明部分嘅線條就收窄咗，金屬天線條件改良咗，天線變薄同埋加強咗信號嘅穩定性。Nothing Ear 3其實無論喺設計、音質、ANC 定係續航等等咧，都有明顯嘅進步。但因為個 Super Mic 功能咧實在係太出色啦，令我花咗更加多嘅時間去實測呢一 part。咁而個表現咧更加係超出我預期。我覺得咧佢突破嘅位係 Nothing 諗出一種同其他人唔同嘅方法去解決大家都會遇到嘅收音問題。而我亦都相信咧呢種全新嘅玩法之後會有更加多嘅牌子攞嚟做參考。吹奏完 Nothing Ear 3就講埋另外2樣 Nothing 同期推出嘅產品啦。Nothing 嘅另外一條 line CMF 咧就推出咗佢哋第一款頭戴式耳機 CMF Headphone Pro。今次走嘅路線同 Nothing Headphone One 咧就有少少唔同，外形設計咧就比較傳統 over ear， 但細節咧就玩得幾大膽。顏色方面會有 CMF 標誌性嘅淺綠色同淺灰、深灰3隻顏色。耳罩採用可拆式嘅設計，用家可以加嚿橙色或者淺綠色嘅耳罩做替換，方便個人化同埋清潔。而設計上頭帶咧就比較纖幼。耳罩就做得好大同埋厚，完全包耳，而且超級軟熟，室內長時間戴咧都好舒服。不過如果夏天帶出街咧，就可能會有少少焗啦。
外殼上面咧仲有一個轆同埋一個滑桿，除咗音量之外，仲可以直接控制 ANC 強度同埋快速切換模式。Headphone Pro 就用上咗40mm 嘅動態單元，提供45分貝嘅主動降噪，係同級產品入邊幾乎最高規格。續航力方面，關閉 ANC 咧可以聽歌最多100個鐘，開咗 ANC 咧都仲有大概50個鐘啊。重量大概咧係280 gram， 屬於中等重量啦。長時間咁戴咧都唔算有太大嘅壓力。充電方面會用 USB-C 支援快充。整體感覺 CMF Headphone Pro 就係將 Nothing 一向嘅設計玩味同埋 CMF 嘅大膽色彩結合埋一齊，再加埋該價位嘅頂級硬件規格。對比起 Nothing 出嘅產品，呢一隻耳機咧走向就比較 mainstream， 玩風格同時咧都顧及實用性。而今年7月先出嘅 CMF Watch 3 Pro 就再推出新嘅淺綠色。佢有1.43寸 AMOLED 螢幕，雙頻 GPS、131種運動模式、4通道心率、血氧同埋睡眠偵測，續航最長可以去到13日。會見到佢標芯、標冠同埋標帶3種唔同嘅綠色拼埋一齊，非常之靚。換生活，樂科技，Unwired HK。